歡迎大家收睇台中訪談，我係主持陸一鳴。平時見學生會成日忙出忙入，頻頻撲撲，到底佢哋係做啲咩嘅呢？係齋搞活動啊，定係真係做到學生同學校之間嘅橋梁？今日好高興可以邀請到現屆學生會嘅成員，同大家傾下學生會嘅角色、架構，仲有背後嘅運作秘密。今集訪談嘉賓係現任學生會主席姚承翰、外務副主席區君賢同埋內務副主席阮靜靜。咁大家都知啊，你哋係學生會入邊職銜最高嗰3個嚟嘅，即係學生會主席啊、外務副主席啊同埋內務副主席嘅。咁可唔可以介紹下主席、內外務副主席同埋各個幹事主要嘅職責係啲乜嘢啊？咁可能跟翻我哋學生會嘅架構去講嘅話，咁我哋就係3大主席去咗一個領導嘅一個同埋分工嘅一個工作。咁可能揾翻就同翻下面班細嘅講，要去幫手做咩唔同嘅項目。例如我哋學生會啲人打波勁嘅，咁可能就叫佢去幫手做我哋學生會班際比賽嘅一啲裁判啊，或者計分幫下手啲。咁好似我哋財政，因為我哋學生會都要幫學校，即係幫啲學生買啲唔同嘅嘢翻嚟嘅喺唔同項目上，咁可能就靠翻我哋財政去計翻我哋學生嘅筆數係仲有幾多錢剩啊之類嘅嘢。咁文書就去負責幫我哋喺 IG 度出 post 啦，咁通知翻可能有班際比賽，又通知翻其他班別要喺邊一日翻嚟打波咁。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嗰個分工係點樣啊？即係譬如邊個負責帶邊一類項目，點樣協調嘅咧？因為如果就班際嚟做例子啦，跟住可能我哋班際會有分排球啊、足球、籃球、羽毛球、乒乓波咁樣，咁你可能唔同我哋嘅架構裏邊有唔同嘅校隊成員啦，跟住佢哋可能嘅唔同校隊都唔每個人有唔同嘅校隊，即係可能每個運動裏邊都有人喺裏邊啊咁樣，咁我哋就會分可能有籃球校隊嘅，跟住就會落去幫手做裁判啊咁樣，跟住以確保嗰個比賽可以公平咁樣進行，咁樣可以大家都會玩得開心啲咁樣。咁除咗主席、副主席呢啲頭之外啊，啱先你講到都有文書、有財政啦，仲有其他幹事嘅。咁我想問下，你覺得學生會入邊邊一個職位係比較重要嘅咧？我哋覺得比較重要嘅職位有我哋五大啦，同埋學術嗰2位同學。第一，我哋五大主要分配人手同埋安排事務俾其他職位嘅同學去跟翻大家嘅能力去做唔同嘅嘢。咁有時有啲緊急嘅情況，例如有同學唔記得咗當值，我哋都可以好快咁樣去分配到人手去安排翻嘅。咁仲有就係學術嗰2位同學，因為佢哋負責設計我哋嘅 icon 同埋我哋出 post 嘅背景，以及咧我哋呢個嘅宣傳單張。如果冇咗佢哋咧，我哋都冇咗 IG 咁靚嘅一個排版啦。同埋佢哋2個都可以好快 get 到我哋想要嘅嘢啦，仲好快咁畫到出嚟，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厲害。最後就係、其實我哋內閣嘅每一位同學都好重要，如果冇咗佢哋嘅加入，就冇咗我哋呢個學生會。咁我都見到，咁每一個職位喺學生會入邊都幾重要嘅。但係如果俾你哋揀一個唔可以炒得嘅職位，你會揀邊個咧？唔可以炒得嘅。學術。學術嘅。係。因為我哋學生會門面。係啊。即係點解嘅咧？因為學術可能因為我哋幾個都唔係幾識畫畫咯，學術真係代表咗我哋成個學生會嘅門面咯。即係如果係我哋畫嘅話，可能就冇咁靚咯。咁講翻起學生會呢個組織啦，佢哋咧咁就好似條橋咁樣嘅，咁就聆聽同學同埋老師嘅意見同埋想法啊，做好同學同埋老師嘅溝通工作嘅。
咁我想問下，你哋係點樣收集同學仔嘅意見俾學校，而你哋又係點樣將學校嘅 policy 去講翻俾同學仔聽呢？咁可能我哋學生就開一個 IG account 嘅，咁係俾啲同學仔 follow 我哋，可以收到一啲我哋學生發出嘅有關資訊，咁都可以俾佢哋揾翻我哋詢問翻一啲有關學校上嘅一啲運作啦。咁之前都有唔少同學問過我哋嘅，咁可能我哋會將同學仔嘅意見或者問題轉達翻俾我哋學生會嘅負責老師啦，咁就交由老師去問翻可能副校長啊或者科主任嗰啲之類嘅，咁個老師同我講咗，我哋就再通知翻啲學生。咁有時都考慮到啲學生可能冇 IG 啦，可能一啲比較細嘅初中同學。咁正解嚟講，佢哋應該係有 WhatsApp 嘅。咁我哋都會收集佢哋電話號碼去 WhatsApp 通知佢哋。咁再實在唔得，而我哋又特別想有啲嘢通知佢哋，咁我哋都會派人或者我哋親身落去佢哋班房揾佢哋，去傳達翻呢個資訊俾佢哋。咁如果即係咁講啦，如果你收集翻嚟嘅意見同嗰個立場，即係學校嗰個立場有好大衝突嘅，你會點樣取捨？咁我哋學生會其實都係做翻個橋梁嘅，即係傳輸學生同學校之間嘅一啲問題啦。咁其實如果當學生提出嘅一啲問題係同學校政策上有好大出入嘅，咁我哋都淨係可以如實同佢講翻，咁可能佢都要睇翻有關學校嘅政策，而去點樣做翻自己本身想做嘅嘢咯。係。咁回顧翻呢一年啦，咁會唔會講翻起你哋喺呢一年入邊搞過啲咩活動呢？咁呢一年大概嘅活動就係我哋喺陸運會有借唔同嘅物資，借俾同學用啦，同埋我哋有菲林同埋即影即有嘅幫影嘅服務。咁同埋我哋學生會都進行咗唔同嘅班際比賽啦，例如足球、排球、籃球等等。咁仲有嚟緊嘅閃避球比賽等等。哦，上一年同今年會唔會有好大分別呢？上一年啊，其實都冇乜大分別，因為我哋第一時間唔係幾充足啦，第二就係有啲因為天氣嘅問題，所以都唔係幾夠時間去準備。咁啱先你講到有啲突發狀況，譬如天氣嗰陣時啦，有冇試過組織緊活動嗰陣時候，又或者搞下落雨，即係啱先你所講嗰個狀況啦，咁你哋又會點樣拆彈嘅呢？我哋喺班際比賽之前啦，都係會睇翻個天氣同埋我哋操場地面嘅個會唔會好多積水。咁睇翻個天氣，如果真係個天好陰或者已經有啲毛毛雨，咁我哋會都係取消翻嗰日嘅比賽咯。咁如果進行到一半，即係例如你打波打到一半落雨，都係睇翻落得大唔大，同埋可能嚟得快唔快嗰啲。咁可能真係毛毛雨冇乜影響嘅，咁就我哋會繼續進行落去嘅。咁如果真係勁大，咁我哋都會即時取消。咁可能佢打緊嗰一鋪就當打和，咁可能擇日重賽嘅。我記得今年好似冇聖誕聯歡會㗎。係。咁當你收到呢一個決定嗰陣時候呢，咁又或者類似嗰種狀況啊，喺你哋參加學生會生涯入邊，有冇同學或者佢哋有冇試過嚟揾你哋傾訴翻佢哋嗰個感受呢？有。相信好多同學都覺得今年冇咗聖誕聯歡會係好可惜嘅，但係因為社會嘅狀況，我哋係都感覺到好悲痛，係啊，所以校方決定取消呢個聖誕聯歡，我哋係十分之贊成嘅，同埋理解嘅。所以如果有同學過嚟同我哋反映翻，要想有翻嗰個聖誕聯歡，我哋只可以話校方嘅政策係決定取消。咁我哋希望大家都可以理解。係。嗰種狀況，仲有冇其他啲安慰説話俾佢哋嘅？因為因應翻社會嘅情況，咁可能校方啦本身都係唔想取消呢個活動嘅，但係咁
嗰件事都發生咗，咁大家全香港人都係悲切嘅個心情，我相信喺呢個情況下，我哋可能最多淨係喺放一啲其他嘅活動上，再增添可能類似嘅環節，例如我哋最近嚟緊嘅才藝表演，咁可能佢嘅性質上同我哋聖誕聯歡會都係差唔多嘅，可能就用翻一啲可能相似嘅活動，俾翻同學仔一個類似嘅經歷或者回憶。咁最後啦，對於將來有心參選學生會嘅師弟師妹佢哋嘅，你會送啲咩 tips 俾佢哋呢？又或者喺成個你參加學生會生涯入邊，會唔會有啲深刻嘅經歷同佢哋分享下呢？我就做咗學生會2年嘅，咁呢2年都發生過好多唔同狀況啦，可能即係例如你頭先講翻今年取呢個聖誕聯歡之類嘅，咁我哋都要揾翻唔同嘅方法去補救嘅。咁如果來年有可能師弟師妹想參加學生會，我嘅諗法就係可能佢可以揾翻一啲即係可以幫得手嘅，即係去一啲比較大家都熟翻啲嘅同學，咁你溝通上或者領導上都冇有太大嘅困難。咁如果真係想選學生會，可能你要清楚明白到學校入邊嘅架構係點樣去運作啦。咁因為有時學校有啲政策，例如可能無啦啦話嗰一日唔可以打波，咁你都要即刻去揾辦法通知翻唔同嘅學生㗎嘛。咁如果你揾到一啲即係喺全校嚟講都識多啲人嘅人嘅話，可能咁樣方便去通知唔同嘅學生咁咯。咁你哋2位會唔會有啲咩想分享下？都係要好似主席咁講啊，真係要明白學校嘅架構係有啲咩係做得，有咩係唔做得嘅。所以對宣傳嗰陣，即係你宣傳嗰陣要講你今年會有咩活動啊，跟住會希望可以做呢啲咩活動，同埋會同校方溝通會做啲咩活動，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嘅。即係宣傳嗰陣。咁我就覺得，因為我自己都今年係我做學生會嘅第3年啦，咁可能啱啱成立呢個學生會嘅時候，大家可能會收到好多嘅負評啦。咁我可以同大家講嘅就係唔好太將呢啲負評擺喺自己心入面，做好自己嘅事就足夠了。咁今集訪談就嚟到呢度啦，咁就多謝3位嘅分享嘅，咁就多謝晒各位。